你幾精神啲。好，恭喜晒咁多位。Congratulations and thank you to all of you.黃子晴睇喎。好，咁跟住落嚟另一場嘅賽事，呢場係女子54公斤級嘅決賽。台上執法嘅權證係黃思明師傅，裁判方面有蒙古嘅代表李偉樂師傅、侯永仲師傅。Coming up is the women's 54 kilograms final. Introducing first, in the blue corner, fighting out of Hong Kong, China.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Wang Jiqing. 立方選手係嚟自中國香港嘅黃子晴。And her opponent in the red corner, fighting out of Chinese Taipei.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give a big hand to Chen Chen-Yu. 至於紅方選手嚟自中華台北嘅陳千雲。同佢哋將會進行3回合賽事，3分鐘決賽，1分鐘休息，亦都係全衣服馬嚟嘅。呢場係54公斤級嘅對決嚟嘅，雙方咧都犀利㗎，因為陳千雲咧都打過一場初賽㗎啦，咁所以大家可以睇下佢。反而黃子晴咧係好彩輪空抽嘅，唔使打㗎嚇，呢一場係，咁所以直入決賽嘅，咁好彩嘅，不過同一個道理一樣啦，咁大家而家睇個熱身啊，或者有冇未睇過咧，唔知㗎嚇。因為打過一場之後咧，個人狀態提升得快啲嘅，咁就唔緊要嘅。睇下每一場都唔同嘅賽事，咁狀態好嘅時候，即乜都唔驚嚇；狀態唔好啊，都怕呢樣嘢嘅。咁睇佢哋點樣啦嚇。咁同樣地，大家高度都差唔多啊，冇邊個賺冇邊個蝕啦嚇，大家都高度差唔多。哇！我新偶像啊，黃子晴。我知，啱啱講起黃子晴係好好彩啊，因為係輪空嘅，抽唔使打㗎係嘛？係啦，咁黃子晴今年就真係認真威威啦。咁除咗係贏咗一個職業拳賽嘅亞洲女拳王金腰帶之外啦，又贏咗香港嘅 A 組啦，亦都去過咧係泰國咧去打呢個最高層次最出名嘅 One Championship 喎。係啦。如果一贏咗波蘭女拳王達布斯基。咁真係認真威威啦！咁但係嚟翻到呢個業餘嘅賽場啦嘅打法咧，又會成件事唔同晒嘅。咁睇下佢有啲咩發揮啦。係啦，因為咧每場都唔同嘅睇法，唔同嘅打法㗎嚇，即係所以但係咁呢場即將開始啦嚇。喂，雙方嚟講咧，似乎係陳千雲高個黃子晴高少少，咁睇下佢哋嘅對決點啦。咁而家準備好安全嘅裝備，準備完比賽即將開始嚇。加油啊！咁黃子晴應該戰績彪炳咧，應該都 OK 嘅，毫無懸念嘅。係我個新偶像。係啊。
嗱，佢個王啊，同阿黃澤鋒個王啊唔同嘅。哦，嗰個係呢個三畫王啊。係啦，我叫江夏王，佢嗰個三畫王。係啦，咁所以真係大家係冇錯係啦。係啊，唔好以為英文讀音一樣，唔好以為兩個有親戚關係啊。好，第一回合，哇，幾狠㗎喎，黃子晴。係啊，黃子晴都真係好狠㗎。係啊，哇！呢個失狀，兩個咧就做咗個埋身嘅失狀。一嚟就抱前啦。係啊，一嚟就抱前㗎啦。不過黃子晴嘅特點就係佢嘅架撐係重㗎。咁同埋咧，佢為咗應付一連串嘅比賽，都去咗泰國嗰度咧就操練㗎啦。咁所以而家狀態係無可置疑嘅，但係睇下最緊要睇翻佢咧，就係台上面點樣發揮嘅啫。1 2兩下中，直撐中，係啊，打完退。都見到阿陳千文咧，嗰啲組合咧好密咯。但係實在重咧，咁啊真係黃子晴重啲喎，打落去。係啊，佢係架撐重見稱嘅。架撐重啊！你睇下嗱，呢腳，啲隨腳都好重啊。1 2 3打中嘅，再嚟失狀。好啦，而家見到啦，就黃子晴都壓住啊陳千文嚟打嘅。但係我又睇到就陳千文個優勢就係佢咧手長腳長嘅。我諗佢幾次衝入嚟啊，都咧，哎呀！呢下可能要讀秒啊，唔使，佢係跣腳嚟嘅啫，係佢撞得埋去嘅。係咁，但係黃子晴咧嗰個護頭啊，要即係個防守要做好啲啦。咁如果唔係都牙煙㗎。哇！如果就鬥搏錘嘅，就黃子晴係絕對唔會蝕底俾陳千文嘅。但係呢下就跣腳都係大分嚟㗎，都有影響㗎。跣腳因為又唔，我呢度睇咧就唔覺得係擊到嘅。係啦，因為見到佢又冇乜受影響咁樣啊，就出翻嚟都照打。係啊，都係主動緊嘅。今次咧就做咗個接腿摔㗎，陳千文都做得咧就係好好咁，但係哇！竟然個拳套都甩埋出嚟。因為呢啲情況係好少出現㗎，因為你紮完手咧，戴完拳套之後咧，嗰個拳套係要再紮膠帶，係要再紮膠布嘅喎，即個繃帶上去嘅喎。咁所以打到個拳套甩呢啲人就好少見嘅情況。好少。好啦，而家冇問題㗎，兩個再嚟過啊！嗱，係啦，黃子晴都係一個咧就打得咧就比較慢熱嗰種拳手嚟嘅。嚟啦，開始嚟啦。係啊，咁係啊佢。係啊，佢嗰啲功夫就要慢慢大家先見到嘅。咁但係陳千文都真係，好型啊呢腳，都好有鬥志啊！大家都搶攻啊！做咩冇晒反應啊？邊個？係咯，哇！陳千文做咩事啊？冇反應啊！冇反應啊！硬晒嘅。做咩慢晒㗎？慢晒喎！突然之間點解會咁咧？嗬？係咯。即係好似俾人，佢好似俾人任打咁樣啊！咁邊個贏呢個回合就好難講啦。但係啦，我覺得就黃子晴好啲嘅。好啲嘅，臨尾打個觀感咧，應該喺對面睇咧，你係中晒而係冇反應啊。係啦，咁但係始終都要睇翻咧，嗰啲裁判嘅角度啦。係啦，冇錯，睇幾遍睇下點啦。但係就突然之間中華台北陳千文做咩？陳千文點解會做咩慢晒咁得意？慢晒突然之間。第一個回合係南方領先。係少少都係南方，因為好實在。The real round one is in the blue corner。咁恭喜香港嘅先啊，暫時領先一回合。臨尾係可能嗰幾下真係幾重啊，索落去啊嚇！我唔知係咪啊，要定晒喺度。係啦，係可能佢嗰種幾下重啊，因為始終咧就如果係喺網上面觀眾未必睇得到啊。黃子晴嗰啲架撐好重㗎。係啊，因為佢捱佢一下，即係如果頭部捱佢一下除咧，係會暈㗎，係會有少少即係神志不清㗎。女仔咧，好少咁重架撐嘅。係啊。哇！你一拍落去，
好啦，咁啊，而家陳千文出翻第二個回合出翻嚟嘅時候，比較主動啲嘅，有個搏錘嘅同阿黃子晴。但黃子晴唔弱啊，鬥係啊，嗱，黃子晴嗰啲反擊咧，即係畢竟即係佢嗰啲錘係重啲㗎。啊，咁所以你打我兩錘，我打翻你兩錘嘅，對啊黃子晴嚟講係唔蝕底㗎。唉，嗱，再嚟一個前爭，再前爭，再後手前手，又係嗰樣嘢發呆嘅，點解會啊？呆曬突然之間，中咗好多錘啊！點解佢個頭兩錘、三錘、四錘咁打？係啦，點解佢個頭唔用手嚟護嘅？係啦，點解會呆曬啊？好似頭先第一彎尾嘅時候又係咁樣。嗱，呢幾下都係喎，個頭食曬喎，食曬冇反應嘅完全。啊，又中喎！佢點解會咁樣？好似冇突然之間，好似點咗穴咁樣喎。係啊，即係點解會咁嘅咧？嗱嚇，越取越攜啦。嗱，而家黃子晴係越打越順啊，好似冇晒力咁嘅，突然之間。而家逼住啊陳千文嚟打，可能一打到佢爆胎啦。有機會，我覺得係個爆胎啦，睇腳就知㗎啦。哇！再打頭啊嗱，中數再加溫度，又中數。哇！成個前爭，陳千文都企唔穩添。企唔穩啊！即係我頭先我都話問題點解會咁快爆胎咧？哇！啲 body 又中招，哇！又中 body。哇！咁樣就會爆胎㗎。係啊，爆胎啊！中得除多個體能會流失得好快㗎。因為咧，你見到陳千文嗰啲動作慢曬啦。慢曬，同埋你中得多咧，你有反應㗎嘛？唔係話你中得多冇反應啊，因為真係食落去有力㗎嘛。係 1 2又再加個數啊！呢個回合啊，陳子晴係越打越順啊。子晴贏好多啊！你睇佢隨中腳上。完全係我哋叫如取如攜啦，入去就落。哇！真係個 body 完全捱曬喎，食曬啊！係啊，頭又唔護 body 又唔護，做乜咁嘅？完全都係散曬咁嘅。啊！但係佢又仲有啲反攻嘅，又唔係真係散嘅喎。因為嗱，子晴嗱，即係好坦白講，贏埋呢個第二個啦，佢基本上第三彎一定係輕鬆同你打啦。係啦，冇得係都幾難追㗎啦。難追㗎嘛。哇！係咁中個頭啊！係咁中頭啊！佢 1 2哇，有左錘好靚啊！次錘係啊！嗱，我哋現場睇到陳千文個面腫曬咯。梗係腫，哇！中咗咁多錘，點會唔腫啊？同埋尤其是阿黃子晴嗰啲架撐係重㗎嘛。完全哇！黃子晴如取如攜入去嚇。千白啊！呢個歌兒啊！咁呢個第二個回合係南方領先。南方啊 The winner in round 2 is in the blue corner。咁唔好懸念啊！呢個係啦，都好穩陣啊！即係黃子晴贏呢個金牌都幾穩陣啊！因為都好清晰㗎，呢個 round 啊，真係睇到。不過今次對黃子晴嚟講都係一個大嘅挑戰嚟嘅，因為我哋平時睇開佢打嘅比賽係打51公斤嘅，即係無論係但佢而家係冠軍賽啊，又或者係職業賽啊嗰啲金腰帶。但佢升一級嚟打，其實好辛苦好多㗎，爭10磅喎，大佬。係啊，你51跳到54。係啊，即係3公斤10磅啊嘛。係啦。好啦，咁第三個回合咧就睇下陳千文出翻嚟嘅時候有冇啲調教啦。佢冇啊，嗰段力佢冇咗啖火啊，散晒啊！你睇下嗱，你睇黃子晴又越打越順添啊！你睇下嗰啲距離感啊，嗰啲步伐啊，你俾佢打開咗個節奏咧，係啊，嗰啲節奏啊，都係而家黃子晴控制住晒嘅。你睇下嗱，佢好輕鬆啊，睇下搖下搖下就打你，搖下搖下打你。係嘛嗱，側過又打你，一腳一錘，一腳一錘，一腳一錘，咁佢又唔係向後退嘅，佢打橫走嘅，等你瞄唔到佢。真係好正啊，好經驗。係啊，嗱，前撐前撐。係咪個頭又打中 ，body 又打中。body 捐嚟打你。啊！好似而家好似濕水攬物咁啊，兩邊接兩邊接啊！同埋都有訓練過喺佢嗰個